亦都見到山啦，有一片海洋啦。唔知大家啱啱行過咧，有冇感受到一種好恬靜、好寧靜嘅感覺咧？咁感受到呢種感覺咧，就令到我咧好想放低電話啦，享受下同身邊嘅人一啲嘅時光啦，享受下同佢哋相處嘅 moment 嘅。咁跟住咧 A 班嘅同學咧，會嚟為我哋送上《全世界停電第2年》呢一首歌曲。隨機不緊要，沒意圖。